美國總統拜登多次聲稱，法治係美國最真實嘅民主價值觀之一。國務卿布林肯日前亦都再次指責北京喺南海嘅權利主張違反國際法。紐約時報刊登倫敦大學學院法學教授桑斯嘅文章，指出任何國家想要將法治武器化，必須先將自己嘅事處理好，同時確保盟友都會咁樣做。英國對聯合國海洋法公約嘅虛偽態度，正正係最佳嘅反例。英國政府最近發表咗一份題為《全球不列顛》嘅外交政策文件，強調英國絕對致力於維護聯合國海洋法公約，但係事實並唔係咁樣。文章舉出例子，位於印度洋中部嘅查戈斯群島，過去150年一直係英國殖民地毛里求斯嘅一部分。1965年，英國喺美國鼓勵下，將呢啲島嶼從毛里求斯分離出嚟，並創建新嘅殖民地，稱為英屬印度洋領地。其中一個島嶼迭戈西亞島則被美國租用做軍事基地。毛里求斯自1968年獨立以嚟，一直尋求從英國人手中收返查戈斯島，並得到亞歐非多個國家嘅支持。2019年，海牙國際法院裁定查戈斯群島從毛里求斯分離出去屬於非法，侵犯咗該國自決權同領土完整。聯合國大會其後以壓倒性多數通過決議，確認查戈斯群島係毛里求斯不可分割嘅一部分，並呼籲英國喺2019年11月之前撤出，但係遭到英美兩國反對。英國人唔單止冇撤出，最近發表嘅外交政策評估仲聲稱英軍將會喺查戈斯永久存在。該文章認為英國政府嘅立場同佢過去指責中國對南海地區嘅權利主張違反國際法產生直接衝突，係無恥嘅雙重標準。而美國一方面支持福克蘭群島白人自決，同時卻拒絕毛里求斯同查戈斯嘅黑人自決，係非常嘅偽善。